成年人如果每一日嘅平均嘅睡眠得5-6個鐘嘅話咧，你嘅肝啦、你嘅腎啦，即係衰老狀態會好快啦。呢3樣針灸、拔罐同刮痧，從來都應該係由一個醫師去操作嘅。 Go back to 一個好基本嘅，冇錯就係中醫嚟講，最緊要經絡通。冇錯12條經絡通晒咧，我就 very fit 啦。係啊，因為大家都知道，只要經絡通、陰陽協調、係氣血津液平和，係我哋個人係完全冇病。係。歡迎大家收睇肥會醫療。癌症咧，大家都係聽見到驚啦。咁我哋話：哎呀，治癌好多後遺症啊，好多副作用，係咪中西醫結合有用咧？今日我呢個嘉賓就犀利啦。睇嚟咧就後生，行醫20幾年。今日講講啲歷史先。先喺澳洲雪梨大學讀咗個 medical science 翻嚟，跟住喺香港又讀咗中醫個學士，跟住就南京中醫學大學咧讀埋個博士，跟住哈佛咧就專讀嗰啲腫瘤嘅基因啊、免疫治療法嘅李醫師。喂 Hello， 你好。但我好多時候人哋講針灸啊、推拿啊等嗱，其實針灸我哋講咩經絡啊、氣啊，咁從西醫點樣去 reconcile 咧？嗱，如果講緊氣啊呢啲嘢咧，其實係一個 fatigue 嚟嘅。個西醫佢會覺得啊疲倦啊呢啲係你打完翻嚟好正常嘅反應嚟嘅，飲啲補抗力啊或者飲啲乜嘢啲幫手嘅嘢啦。咁但係喺中醫嘅角度咧，呢一啲嘢咧其實係我哋講緊嘅虛勞，你嘅免疫力成個免疫系統冧咗。OK， 你先出現呢一紮嘢嘅。咁所以喺中醫一個好叻嘅一樣嘢就話你喺殺害一啲邪毒嘅同時，我將你固本培元先，升晒你成個抵抗力，成個人撐住喺後邊頂住你先。咁你繼續去做治療 ，OK？ 所以呢一個固本培元咧，咁係喺中醫嘅角度嚟講咧，係幫到西醫做所有嘅治療。即係呢邊咧打啲惡人，呢邊我就 make sure 你個免疫系統係冇冧到嘅。係啦。中醫裏邊咧仲有咩經脈啊、經絡啊，呢啲同西醫裏邊嗰啲原理有冇衝突嘅咧？其實冇乜衝突嘅，OK， 因為喺中醫嘅經絡咧，只要你係打通經絡，就係人體一個氣啊 ，OK， 每一個人都有個氣場嘅，即係你行入嚟你健唔健康，同我行入嚟我健唔健康，我哋兩個邊個健康啲，就係個氣場走出嚟嘅嘢嚟嘅，佢係一個無形嘅地方，不過佢真係喺裏邊係咁樣走緊嘅，你針呢度。你會感覺到全身嘅熱氣會走勻。好啦，我加多針落去，你會發覺你上半身係凍嘅，下半身係熱嘅。咁呢個就係經絡啦。首先 prove 咗有呢個經絡嘅存在先。好啦，你呢個手太陰肺經係醫乜嘢嘅 ？OK， 你呢個乜嘢經係醫乜嘢嘅 ？OK， 咁我哋就開始讀逐條去分析。咁你就知道原來人體只要嗰所有經絡通晒咧，你冇病嘅。但係只要有一條塞咗，氣血瘀滯 ，OK， 痰飲積聚，呢啲就慢慢塞下咧，就開始走啲嘢出嚟啦。咁嗰嚿嘢走下咧，佢會變嘅喎。咁就變成一個癌細胞。咁點樣 make sure 我12條經絡都通咧？得閒去保健下，見下啲西醫把下脈啊，平安脈就咁用㗎啦。但係即係平時譬如一個40零歲嘅人，又工作好忙，咁其實佢點可以即係保持佢經絡咧？做運動啊，食嘢啊，足夠睡眠啊，定係非常 positive 嘅心情咧？非常啱晒你頭先嗰4點。係啦，非常啱晒。因為第一，都市人而家10年前同10年之後我睇嘅病人，我發覺呢5年即係講緊 Covid 之後啦，我諗情緒係所有都市人出現嘅問題，唔理家庭經濟或者係工作。第二就係你所講啦，個睡眠啦，而家我哋太多 entertainment 啦。OK， 夜晚咧啲 excuse 俾我好多嘅，即係話要個細路仔瞓着先有我嘅 me time，我先開始睇電視、煲劇、打機或者做自己嘢。咁其實平均嘅睡眠時間係5-6個鐘，佢哋係點幾2點先瞓嘅，但係其實個細路6-7點就要起身返學㗎啦嘛，你又要陪佢起身㗎啦。咁於是成年人如果每一日嘅平均嘅睡眠得5-6個鐘嘅話咧，你嘅肝啦、你嘅腎啦，即係衰老狀態會好快啦。OK， 你嘅氣血會虛啦，你成個人嘅元氣會跌啦，免疫力會冧啦。咁所有呢啲嘢都會走出嚟嘅喎。咁好啦，
至於你話壓力呢啲嘢，一定係有㗎啦。冇錯你點樣去 relieve 佢咧？嗱，跟住落嚟就係飲食啦喎。而家嘅人食肥嘅、食甜嘅、食燒嘅、食打邊爐嘅、食辣嘅，好似係 main course 嚟㗎呢啲。冇呢啲嘢咧係唔開心，尤其啲後生嗰一輩啊。咁你就發覺佢哋唔單止係長滿暗瘡啦、便秘問題啦、口臭啦，仲有佢哋會不時係全身水腫啦。呢啲就係講緊啲經絡咪塞晒咯，塞晒咯。跟住有陣時就腰痛啦、頭痛啦，嗱呢啲都係經絡塞嘅一種症狀嚟嘅。咁所以當你出現一啲唔舒服，其實就係代表一啲經絡係開始唔疏通啦。如果你每一日都食杯雪糕，你有冇出現肚屙呢？嗱，好簡單。所有人如果中意飲凍嘢嘅人，佢哋嘅便便大部分，尤其男士嚇，佢哋嘅脾胃係比女人虛弱嘅。大部分男人無論佢飲啤酒啦、飲table wine 啦，譬如白酒啊、champagne 呢啲係好凍㗎啦，或者佢好中意飲凍檸茶、凍奶茶 whatever 凍嘅嘢。OK， 其實你會發覺。佢一食完飯就屙㗎啦，呢個就係個脾胃損傷個虛弱啊。咁所以凍嘢其實對一個人係非常之脾胃造成好差。從中醫嚟講，最好就 room temperature 就最低嘅啦。涼啦，我唔即係譬如你嗌杯凍檸茶嚟到，咪走晒冰佢咯。啲嘢係凍嘅，咁但係唔係冰凍啦。火熱毒體質即係點啊？火熱毒體質即係你見到佢可能有高血壓啦，佢食煙飲酒，即係會見到佢個人咧好紅嘅眼又好多紅筋嘅，大便又係好乾結㗎啦，去唔到㗎啦，個人好燥好猛㗎啦，成日發脾氣啦，或者鬱鬱不歡㗎啦，呢啲我哋叫肝火啦嚇，同埋失眠啦。咁通常呢一啲人咧身上邊咧，佢就會積聚一啲同呢一啲臟器有關係嘅癌症咧，佢會出現嘅機會會好高嘅。嗱，咁頭先講咗針灸啦，咁有啲叫拔罐、刮痧啊、艾啊。記住呢3樣針灸、拔罐同刮痧，從來都應該係由一個醫師去操作嘅。我不知由幾時開始呢啲嘢咧係由按摩師操作嘅，但係呢一個按摩師咧根本就唔係太精通你嘅穴位在哪裏，亦都唔知道你條大血管喺邊度。我就曾經見過有一個病人，佢話佢頸好脹啊，成日都話：哎呀，我呢啲好脹啊，唔知係咪肥得滯定係咩？咁於是嗰個按摩師就同佢喺個頸嘅大動脈玩拔罐同刮痧。嗰個病人入咗醫院之後冇再出過嚟。有一樣嘢大家要好清楚就話：刮痧唔係越刮得紅變瘀變青變黑先至叫好，因為刮痧嘅原理係通經絡，都係通經絡。其實你起少少沙咧還可以嘅，一啲微絲血管爆裂。如果我哋用科學嘅根據去睇下，但係如果你刮到咧又瘀又青一塊啊，甚至乎可能係腫晒啊痛咧，其實佢係將你成個微循環裏邊一啲比較大嘅血管咧係刮爆晒嘅，整爛晒你啲血管嘅。OK， 呢個絕對唔係一個好玩嘅嘢，因為點解咧？當佢做咗呢一個動作嘅時候，有一啲好細嘅血嘅 clotting 嘅血塊，有機會沿住你嘅血管去到你嘅心臟。你嘅心臟嘅血管好幼嘅啫，佢承擔唔起有一塊咁嘅血塊走入嚟嘅，佢會突然間，拜拜，就係咁叫中風啦。但係刮痧係有用嘅係咪咧？有用，但係你要揾醫師刮。有啲經絡係刮得，有啲經絡刮得有個 rule 嘅。係啦，咁好啦，有啲人就係佢刮完之後，譬如最近天灸啦嚇，咁我同啲人開始貼天灸貼嘅時候，佢一揭起個背脊咧，發覺佢哇咩事家暴啊！咁你就好不經意話哇做咩瘀晒啊？哦，我去刮痧同拔罐啊！咁跟住我就。你唔好再做啦！你成個背脊嘅唔應該刮嗰個地方，都刮埋，你係全爆晒啦！啲血管已經，即係幾不負責任嘅，我覺得。咁拔罐又係咩原理嘅？嗱，拔罐其實都係將啲血其實係suction嘅一個原理嚟嘅，都係將啲血塞埋去同一個位。譬如你呢個位啊，我覺得你濕啊，你唔好啊，塞啊。其實我都係 increase 咗佢個 circulation， 令到佢嘅循環做好咗。但係個拔罐都係適可而止嘅。我哋拔咗佢紅咗就 OK 啦，已經。但係好多人要拔到佢變黑色，OK， 跟住話俾你聽，喂，你好嚴重啊，你啲濕氣好重啊，你咧後日要再嚟拔過。其實呢個係一個
商業上嘅交涉嚟嘅 OK 就唔係一個真真正正嘅醫學嘅得出一個結論嚟嘅。佢個黑係。咁嗰啲艾係咩嘢咧？以前嘅艾草咧就比較有用嘅，嗰啲係艾草啊真係用熱力啦係，同埋佢一啲我哋叫活血嘅藥喺裏邊啦，係佢就會令到你經絡喺你嘅穴位裏邊咧 circulation 都係嗰樣嘢。咁其實咪你講呢幾樣嘢，針灸啊、拔罐啊、刮痧啊，其實都係經絡，係即係等個 circulation 好，即係 go back to 一個好基本嘅。冇錯就係中醫嚟講，最緊要經絡通。冇錯12條經絡通晒咧，我就 very fit 啦。係啊，其實可以用藥物都可以一樣做到同一個效果。係因為大家知道，只要經絡通、陰陽協調、係氣血津液平和，係我哋個人係完全冇病。係。咁譬如嗱，好多人開完手術，又呢樣唔食得，嗰樣唔食得，咁係咪真嘅咧？叫你戒口戒到好似淨係食白飯嗰啲係啦係，即係我覺得戒口唔係越戒得金你就越叻嘅，其實戒口呢樣嘢係好高學問嘅，即係唔同嘅癌症或者唔同嘅病人嘅病徵，佢哋要戒嘅口都唔同㗎。例如一個肝癌嘅病人 ，OK， 佢已經係去到一個地步係已經攤咗喺度全面黃晒㗎啦，腹水脹得好犀利啦。咁你冇理由係咁餵湯俾佢飲去增加佢腹水嗰個壓力㗎。咁所以喺呢啲情況之下咧，我哋用緊藥膳啊、湯水啊呢啲嘢咧，係要恰到好處嘅。係嗱，幾個好坊間成日問嘅問題。開完手術唔飲得生魚湯，係咪真㗎？飲得同唔飲得，其實我都聽過晒㗎。OK， 咁但係咧我自己就試過做過一個小手術之後咧，咁啊當然有人就煲咗個生魚湯俾我飲嘅。我覺得個傷口係快好多㗎喎，快好多㗎，快好多愈合㗎喎。係啊。OK， 係啊，係真係比正常快，因為醫生啊或者身邊嘅人都做過同一個手術，咁佢哋都話：哇，起碼2-3個禮拜先至好翻嘅。但係其實我4日已經好翻啦。坊間講啊，飲生魚湯又個傷口唔靚啊嗰啲。冇啊！我諗呢一啲就冇乜科學嘅研究啦，係啦，冇乜人走去研究生魚湯啊。OK， 好啦，另外鮑參翅肚，咁啊都係4大嘅補嘢。咁係咪有 cancer 唔可食得花膠、燕窩呢啲咁嘅嘢咧？其實 cancer 我哋有分咧，有啲係同性腺有關嘅，即係生殖嘅性腺，包括係乳癌啦、卵巢癌啦、子宮頸癌啦、子宮內膜癌啦，呢啲我哋同性腺有關。男士一樣啦，佢哋都會有呢個 prostate 啦、前列腺癌，呢一啲都係關於我哋內分泌荷爾蒙嘅癌症嚟嘅。咁好多時候記住，動物係俾動物嘅荷爾蒙會影響嘅。OK， 佢同植物荷爾蒙係完全冇關係嘅，所以當歸係冇問題嘅。第一，當歸係冇激素嘅；第二，當歸係一個植物嚟嘅。OK， 花膠係一條魚嘅內膽嚟嘅，咁佢會有啲啲影響嘅，但係最大嘅影響咧唔係佢個激素，佢咁細條，最大嘅影響咧係佢養殖嘅方法。因為而家咧同20年前我哋社會同個世界嘅海洋都唔同啦。20年前可能我哋係捉到啲野生嘅魚，你捉到佢條靚嘅魚撲出嚟咧，咁佢係好滋陰補嘅。OK， 咁佢亦都唔係有好大嘅激素嘅，講冇乜影響。但係今時今日，大部分嘅魚咧都係好驚地用陸養嘅。嚇，佢哋亦都食好多抗生素嚟令到佢條魚好靚，冇爛鱗、冇爛肉嘅。咁呢一啲咧，先至係更加係影響到我哋嘅身體啊。係啦，呢啲孔雀石綠嘅化學物質咧，係超級致癌物嚟嘅。咁所以如果本身已經有癌症喺身上面，而你就走去買咗一嚿係養殖魚嘅花膠嘅時候，你咁樣天天喺度食啊，好多人都係天天食㗎。我見佢哋海參又天天食啦，花膠又天天食啦。咁變咗久而久之咧，佢嘅啲嘅荷爾蒙咧，就會令佢升啦。嗱，要知道我哋乳癌食嘅一啲我哋叫抑制荷爾蒙嘅藥 AI 啦，或者係啲 tamoxifen 嗰啲啦，咁我哋係抑制咗個荷爾蒙。但係你去咧就慢慢將啲荷爾蒙咧就調翻佢上嚟，咁個癌症咪有機會復發。係啊，咁好多女士話更年期之後要食咩荷爾蒙藥？咁食呢啲花膠啊、海參有冇幫到佢咧？嗱，兩回事嚇。癌症嘅病人我唔建議食啦。咁但係如果一個正常嘅女士佢冇呢一啲嘢喺身上邊，如果佢更年期佢嘅女性荷爾蒙跌得犀利嘅時候，佢食翻一啲係幫到自己嘅荷爾蒙升嘅嘢，例如一啲補腎嘅嘢，唔一定要花膠㗎，唔使食咁貴㗎。OK， 食桑寄生都得㗎嚇。係啦，呢一啲咧都係將我哋嘅身體嘅腎氣
我哋要提升翻嘅時候咧，咁我哋都係會變得後生嘅。係，即係我 keep 住10年前嘅樣都係咁。桑寄生，你話好甜喎，咁我哋呢啲桑老人家點寄生唔係食？甜㗎，係桑寄生生茶煲咗個糖水，你加咗糖先甜㗎。或者就咁煲水得嘅，唔使冇水得，你唔落桑寄糖得。生蓮子杜仲，你就咁煲水，或者你落少少羅漢果，嗰羅漢果唔影響個血糖㗎。哦咁就係一個好好嘅糖水， OK 亦都可以補腎。係，嗯喂，你意思啊嗱，最後係俾啲 tips 我啲觀眾，係。點樣令你12條經絡通？點樣保持一個健康嘅身體咧？嗱，我諗好簡單啦，一個人咧要保持健康咧，唔好俾外來嘅物質侵襲，或者裏邊自己嘅細胞變異啦。咁啊，最緊要就係氣血同埋嗰個陰陽兩樣嘢係平衡嘅，係即係氣血就補氣啦，北芪黨參搞掂啦。係啊，血咧就好簡單啦，用一啲人參啦，或者太極參係溫和啲啦，係或者你哋簡單啲咪用紅棗阿膠珠咯，呢一啲嘢啦係。好啦，陰陽啦喎，夏天唔好食火熱嘅嘢，冬天唔好食寒涼嘅嘢。咁你嘅正同負喺你嘅身體度咧，永遠都平衡嘅。係如果你嗰日係食咗個榴蓮，就要食個山竹；係如果你嗰日去燒咗嘢食，就唔該你食翻啲清熱解毒嘅嘢，哦菊花、羅漢果啊，甚至乎飲碗綠豆沙得㗎。係咁你永遠都將啲嘢咧係拍住嚟平衡咧，個身體唔會有超標啊，是但一樣嘢係。咁佢永遠保持一個好溫和嘅狀態咧， OK 就會冇病。好啊！多謝晒李醫師，希好啊望我哋個個都健健康康。記住收睇下集嘅肥烏醫療啦。